次呢條片呢，就想同大家分享翻我喺日本網買嘅幾套衫啦。咁呢套就係第一套。呢套衫呢係成 set 咁樣買嘅，所以都幾抵着，同埋我好中意佢個外套嗰個版型，同埋佢拉鏈嗰個位呢都好特別。中意呢個袋呢，佢夠大夠實用，同埋佢啲拉鏈位暗格位都幾多。平時去247啦，我都好中意用佢，因為我平時買水啊、耳機啊、帶件外套嗰啲呢，好中意塞晒個袋度。第二套呢，我係超級大推，因為呢，佢隻色勁靚啊，同埋佢嗰啲 detail 位呢做得好好，我覺得呢件衫。又係好中意佢呢個拉鏈呢，可以任你拉咯，真係你想佢個版型係點呢？其實你自己校嗰個拉鏈位就得。通常着呢套衫呢，我就會襯呢個袋嘅。呢個袋呢都係喺 GLL 嗰度買㗎啦，可以枕手抽啦，扯咩都得，好襯件衫，同埋佢真係細細粒咁樣，成個袋好得意啊！條裙襯其他外套都幾好睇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第一 set 嗰套呢，除咗襯褲都仲可以襯長裙，咁我就試下呢一條長裙啦。然後呢，想講呢條裙呢，我係包晒3隻色㗎，因為佢呢個收腰效果做得幾好，同埋真係好平。題外話，呢個係我老婆佢自己品牌嘅衫嚟嘅，咁我都好中意將佢呢件衛衣襯落呢條灰色裙度，咁就營咗一個比較得意啲、調皮啲嘅感覺咯。嚟到呢套2024年彤彤最常着嘅套裝，呢一隻真係超級可愛啊！唉，我都好少咁樣讚自己嘅，但係真係粉紅色同白色呢加埋一齊，仲要蝴蝶結啊！你哋明唔明啊？又嚟一個題外話，呢個呢係我個朋友佢自家製品牌嚟嘅，咁係我自己自把自為想 share 出嚟，因為呢兩個袋真係太靚啦，我覺得要造福社群。咁呢個係上一套衫嘅第二隻色啦，呢隻色呢就偏向成熟啲咯。但係我自己中意粉紅色多啲嘅，咁佢都可以襯呢件白色外套啦，望落就 Q 啲咯。終於嚟到尾二呢套啦，呢套呢係我自己勁中意嘅，因為呢好夏天嘅感覺，即係雖然我係介紹春天嘅衫，但係你明㗎啦，加件外套就春天㗎啦，女人就係咁。換咗件斯文啲嘅外套啦，襯翻條裙，咁個 feel 又唔同咗，又係一套啦，咁就呢條裙呢，我係買埋第二隻色嘅。呢隻色呢係三上悠亞推介啦，佢好中意着一啲黃色啊、白色嘅衫，我自己都係好中意黃色，因為
頭髮啡色咧襯出嚟就幾好睇咁咯。同埋條裙呢，後面背脊嗰個位呢，都係可以綁蝴蝶結嘅。啱啱都唔記得咗講，可以碌翻前少少呢，睇翻佢背脊嗰個 detail 位都得。呢個袋呢，真係好想稱佢為神袋，真係襯咩衫都咁好睇，尤其是襯啲淺色嗰啲啦，超級好睇。其實襯袋呢門學問呢，我都冇乜㗎咋，我都係求其隻色襯就攞上身。話咁快呢條片就完啦，如果你哋有咩想問嘅，就可以喺樓下 comment 我。你哋鍾意條片就可以俾個 like 我啦。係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啊！仲有幫我 share 出去，多謝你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有興趣買我啱啱介紹嘅衫呢，你哋可以睇翻嗰連串日文後面嗰行數目字，咁喺 GLL 官網打翻個 number 出嚟就得㗎啦。